今個團隊乘坐高鐵專列前往鳳凰古城同張家界欣賞仙境般嘅景色，仲會抵達電影《阿凡達》當中嘅哈利路亞山嘅靈感取景點啊，仲有好多精華行程，大家唔好錯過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小彤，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今次嚟到高鐵站出發去湖南5日4夜啊，而大家都中意睇我嘅旅遊影片，記得免費訂閱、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好，出發 Go！哇！今日嚟到高鐵站，人頭湧湧啊！好，盡快過關，我哋都要。而我哋今趟嘅高鐵專列咧，佢會係直達張家界西啦。咁但係我哋咧去程就會先喺鳳凰古城站落。咁其實車程都要大概6個鐘頭噶。咁佢喺車度嘅話咧，呢個團係會有安排埋呢一個嘅便當飯盒俾我哋咯。咁啊簡簡單單啦。咁啊然後咧，如果大家篤手機篤到冇電喎，其實咧車廂度佢呢度都有提供 USB 插咯。好啦，我哋慢慢啦休息一陣，欣賞下風景。話咁快咧，我哋就抵達呢個鳳凰古城噶啦。而一出閘啊，竟然咧有當地嘅人咧去熱烈歡迎我哋啊！因為我哋今趟係專列啦，咁啊好多香港嘅遊客啦嚟到呢一度，咁所以咧就有啲特別節目啦。好啦，我哋欣賞完之後咧，我哋就跟住我哋嘅導遊上車，正式出發我哋嘅行程啦。但原來咧進入鳳凰古城嗰個嘅市中心位置咧，係需要轉駁咧呢一個嘅景區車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先去到嗰邊食個飯先。雖然話嚟到湖南啊，呢一個湘菜好多時候辣，但係團隊咧都會係安排咗啦，係唔辣啦，同埋一啲嘅特色菜俾我哋嘅。食飽飽，我哋行過隔籬啊，就已經見到呢一個嘅虹橋啦。下面呢條咧就係沱江啦，兩邊啊全部都係一啲嘅吊腳樓。因為鳳凰古城咧喺呢吊腳打造晒佢啲燈光，真係非常之靚嘅。所以有好多阿哥阿妹喺度咧換晒人哋當地嘅民族服飾喺度影相打卡咯。咁我哋都唔執輸嘅，咁啊雖然冇換衫，但都影咗好多靚相啦。咁啊同埋咧，佢周邊個古城當然都有好多嘢食啊、手信啊等等呢啲嘅嘢去買啦，咁啊個導遊都有放一啲嘅自由活動時間俾我哋咧去自由發揮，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返酒店啦。浩峰溫德姆酒店，右手邊就係 check in 區，旁邊一個休憩區咧嘅藝術裝置咧都非常之有藝術氣息。話咁快拎到房卡啦，同大家嚟個房間開箱先。一入到嚟咧係個洗手間位置嚟嘅，轉頭咧就再同大家睇。先同大家咧望一望個睡房區先，咁其實咧都幾闊落下噶噃，咁啊2張嘅單人床啦，跟住咧旁邊仲會有呢一個嘅台同埋有張梳化仔喎，就算買咗宵夜食啊咁樣都可以坐喺度他條條。咁而房間嘅燈咧就喺床頭度調校嘅，咁同埋喺呢度咧會比較特別啲喎，佢會有翻溫馨啦、明亮睡眠啦，有唔同嘅光度咯，俾你去調節自己。咁而插頭嗰方面咧就冇我哋香港3腳插嘅，咁啊但係佢都有呢個 USB 插，咁都方便嘅。再同大家睇埋茶几依邊，佢都會有提供咧免費嘅咖啡啦，同埋呢啲茶包，仲有2支免費水噶。我都幾中意佢旁邊咧有一個嘅行李架，可以方便我哋擠篋。到最後同大家睇埋洗手間區域，佢嘅一次性用品咧都係齊全嘅，牙刷、牙梳啊呢啲。而喺洗手盆旁邊啊，佢都有提供翻呢個洗手液喎。而對面啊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馬桶同埋浴室。佢用到呢種磚嘅設計咧，好有時尚感喎。再睇埋浴室區，亦都好寬敞下喎，唔錯唔錯，呢間酒店。我哋都忍唔住啦，落嚟酒店樓下咧去逛下嘅。咁其實周邊咧都有間嘅超市仔咧、便利店，咁仲有間就呢一個嘅串燒檔啊。我哋都忍唔住要揀翻啲啊，正啊！我哋食埋個宵夜咧，就上房休息噶啦。聽日再影俾大家睇啦。Hello， 咁多位早晨啊！話咁快第2日啦，我哋而家準備落去食早餐。咁餐廳嘅地方咧都大嘅，就算我哋咁多個團啦，都唔會話咧好逼好人多嘅感覺咯。咁首先影下啲熟食區俾大家係咁以望一望啦。咁其實佢仲有譬如好似一啲嘅炸物啦，有啲蒸嘅，譬如好似燒麥啊、餃子，咁仲有咧煮一啲嘅麵條，或者唔想食咁 heavy 嘅，譬如沙律啊、麵包啊、水果呢啲都會有咯。咁當然唔少得一杯提神嘅咖啡啦，唔飲咖啡嘅
嘅，咁當然茶啊、水啊呢啲都有啦。咁我都起動啦。今日天氣好好啊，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睇日頭嘅古城啦。咁日頭咧就會由導遊咧一路帶住我哋去參觀，了解多啲呢一度嘅歷史文化背景啦。其實鳳凰古城啊，佢係清康熙年間嘅一個古城嚟嘅，咁所以都保留咗大量咧一啲譬如石板街啊或者文物古蹟啦。咁亦都係啦，一個好出名嘅文學大師啊沈從文嘅故居，咁我哋都會有入內參觀啦。咁佢都會有展覽咗一啲佢嘅文學作品啦。咁佢最出名嘅就係邊城嗰個啦，咁亦都會咧見到佢以前可能住嗰個嘅環境啊，咁啊可以了解到嗰陣時啊嘅情況咯。咁我哋參觀完呢個沈從文故居，然後啊我哋就跟住導遊啦，繼續去下一個嘅地方啦。咁其實沿路咧，其實朝頭早冇咁人多啦，同夜晚真係別有一番風味嘅，比較咧感受到古城嗰種嘅古樸啦，再加埋咧，因為啲花啊啱啱春暖花開，綻放得非常之豔麗啊，咁啊，所以影相出嚟嘅效果咧，哇，真係好靚咯！咁同埋咧，我哋仲見到有啲比較年長啲嘅當地人啦，仲會着住一啲民族服飾啊，咁可能售賣一啲嘢啊咁樣啦。我哋都行到嚟沱江邊啦，我真係覺得呢個團好正，都可以完全睇到鳳凰古城嘅日與夜，兩種嘅 feel 係完全唔同咯，係啊。而我哋團隊啊，仲包埋咧喺呢個沱江上面坐船啦，一路咧欣賞兩岸嘅風景，嗰啲吊腳樓啊，或者咧好似前方呢個萬明塔啦，咁啊個導遊就解說啦，咁啊佢呢個塔係7層塔，點解要起7層咧？就係咧，救人一命勝在7級浮屠，其實原來好多嘢都有講究啦，好有意思咯。咁然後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萬壽宮啊。咁啊，呢一個嘅地方咧，而家就係一個嘅黃永玉嘅一個展館啦。咁因為佢係一個湘西嘅鳳凰人嚟嘅，咁佢亦都喺度咧做咗好多一啲嘅捐資修建啦。咁啊喺呢一度咧，亦都創作咗大量嘅作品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入去了解一下之後啦，我哋咧就再去食飯，係啦。咁啊食飽飽之後啦，我哋咧就差唔多要坐3個零鐘左右嘅車程啊，就往張家界啦。去到嗰邊啦，我哋咧都差唔多時候食晚餐啦。咁但係由於我哋今日行程比較輕鬆啲啦，所以我哋導遊咧就安排咗我哋有一個天門狐仙嘅表演啦。咁佢係一個咧戶外實景嘅表演嚟嘅，係非常之大型啦。咁我自己睇完都覺得嘅，佢節奏好明快啦，同埋佢成個咧場景嘅效果咧，其實都令我覺得有一種好震撼嘅感覺咯。咁我都將少少精華嘅片段啦，俾大家去睇下啦。今日我哋睇完表演咧，就大概10點零鐘返到酒店。我見酒店附近咧都好多嘢買啦，或者好多餐廳、宵夜檔。聽日咧就再慢慢逛下。一入到嚟咧就係個 check in 位置，旁邊都有啲休憩空間嘅，都係好骨子 feel 啊！呢度仲有免費嘅咖啡啦，同埋呢一個嘅茶飲喎。都係同大家嚟個房間開箱先。首先同各位睇翻個睡房區先，佢非常之光鮮明亮啦，同埋好闊落、好骨子，令人好精神嘅感覺啊！亦都同大家睇埋床頭位置啦，咁佢燈光嚟講咧，係可以完全而家我係去到盡100%，咁你唔想咁光咧，咁可以自動調節翻啦。咁同埋咧啲窗簾唔好夾硬拉啊，係撳掣就 OK 噶啦。咁而佢呢個嘅插頭咧就冇香港嘅3腳插嘅，但係都有 USB 啊或者 Type C 嗰啲。同埋我覺得佢依度啲設計咧好興咧，有一張類似呢啲梳化凳咁樣咯，咁俾大家喺度坐下攤唞下。佢都真係準備埋啲茶具同埋啲小零食俾我哋㗎，呢一個譬如無糖小圓餅，然後就自己沖翻個靚茶。咁佢個茶包都幾特別下喎，因為佢係一個陳皮白茶同陳皮紅茶嚟嘅。好，睇埋洗手間位置啦，咁啊非常之光鮮，係咪好中意側邊咧？有非常闊落嘅位置俾我擠行李啊，而喺浴室入邊所提供嘅嘢咧都好齊全咯，都係使用翻骨子風啦，咁啊令到你有小清新嘅感覺。而喺洗手位旁邊咧就有洗手液啦，同埋嗰一次性用品就入晒喺個袋仔度。我喺個袋仔度咧拎晒嗰啲嘢出嚟啦，佢啲包裝勁 colourful 咯。
而呢度都會有拖鞋提供，而旁邊就係乾濕分離啦嘅浴室區。Hello，咁多位早晨啦，話咁快第3日啦，由今日開始咧就會係行一啲張家界嘅行程啦。而家咧就先落去啦，食個早餐先。去餐廳嘅地方咧就唔算好大嘅，同埋個導遊咧都有同我哋講話，佢成間酒店嗰日係全副啦，跟住咧喺咁多人嘅情況下，佢啲餐咧都係叫做補給得非常之快啦，唔會話吉晒喺度咯。我覺得都係唔錯嘅。我哋咧食飽早餐之後咧，而家就出發去我哋第一個嘅景點就係天門山啦。我哋而家喺山下望翻上去，都已經覺得景色非常之靚啦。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坐纜車上去，大概10分鐘左右，我哋就已經上到山上啦。我哋行出去嗰個觀景台啦，咁就望落去，見到有條咧盤山公路啊，哇不得之了，佢係勁多咧嗰啲180度啊旋轉急彎嘅，所以佢又稱叫做咧99度彎公路咯。如果你唔坐纜車嘅話咧，係可以乘坐咧一個景區遊覽車，咁樣咧就兜上嚟。但係如果咧容易暈車浪嘅人咧，咁你就死緊啦，搞唔掂啦。再跟住導遊一路前行啊，去我哋今次重中之重嘅天門洞啊，佢係呢度最具代表性嘅景點嚟噶，因為佢係世界上海拔最高嘅天然穿山溶洞之一啦。而家咧佢仲開咗一條999級嘅石階啦，可以俾大家行上去天門洞嗰個洞口嘅，象徵咧通天之路啊吓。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又想上去但又唔想行嘅人，其實佢而家係好 friendly 嘅，係可以搭扶手電梯，可以直通洞口。然後我哋仲可以更上一層樓啊，上到山上啦，俯瞰翻呢個洞口，簡直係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呢一個嘅窿啊。我哋咧一路沿住行啦，導遊咧仲會帶到我哋去有一個叫做玻璃棧道啊。如果畏高嘅你咧，咁就真係自我嘅挑戰啦。仲會前往到呢一個嘅鬼谷棧道啦。其實佢係咧一個懸崖峭壁上咧一啲嘅木製嘅步道嚟噶。所以咧呢度望出嘅景色其實咧就真係好靚嘅。參觀完呢個天門山，我哋而家就落山食飯咯。今餐我哋食一個菇芹火鍋。食飽之後我哋咧就坐咗大概45分鐘左右嘅車程咧，就前往去到咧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嘅金邊溪啊。佢係咧一條嘅溪谷嘅步道嚟嘅。但係因為我哋晏晝咧有雨啊，但係有雨得嚟咧，其實都會有驚喜咯。成件事望出去嘅景色咧就好仙氣咯，非常之引人入勝啊！參觀完之後我哋坐翻大概40零分鐘左右車程咧，就去食晚餐啦，然後就好好休息。話咁快就 Day 4行程啦，今日我哋會一早坐車嚟到一個嘅武陵源啦。我哋咧會首先坐環保車啦，再坐埋纜車，就正式抵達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嘅天子山啦。但今日天氣咧真係麻麻地啊，大家睇下幾大霧。我哋一嚟到見到呢個賀龍公園，嗰個賀龍大將軍都好朦朧啊。我哋都叫好彩噶啦，因為我哋行到咧西海嘅觀景台啦，都隱約地睇到啲山峰嘅。我哋亦都睇到呢一個嘅天子閣啦，成件事真係好仙氣咯。雖然我哋嘅行到御北峰嘅位置霧都係比較大，唔係望得好清楚。直情仙女散花咧，仙女更加怕醜啊，完全一啲都睇唔到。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去開餐啦，喺山上食個飯，然後咧我哋就再坐環保車去到呢一個嘅袁家界。但我哋真係好彩啊，晴天娃娃出嚟啦，冇諗過咧去到袁家界咧，哇個天好清咯，可以好清晰地咧俾我哋去睇到呢個大自然嘅鬼斧神工啊！點解咁講咧？呢度有一座天然嘅石橋啦，佢係喺2座高聳嘅山峰頂部啦，然後咧自然連接而成噶。然後一路行一路欣賞啦，我發現呢度嘅山真係有別於其他地方啦，佢唔係叫一座山，我覺得係叫一支山咯。連咧有一套電影《阿凡達》啦，都係呢度攞靈感噶。所以咧
呢一度有一座山啦，之前咧就係叫藍天一柱嘅，咁啊自從嗰套戲之後咧就叫做哈利路亞山，又名呢個乾坤柱啊。而我哋嘅團隊啊，亦都包咗咧呢一個嘅航拍噶，俾我哋咧好好留念呢一刻。亦都去到最後一個觀景台啊，叫迷雲台啊，唔知個景色有冇靚到迷暈咗你咧？然後咧，我哋就落山啦。咁我哋咧就會乘坐咧呢個白龍電梯啦。咁佢係一個咧觀光嘅玻璃電梯嚟嘅。咁啊慳咗唔少嘅腳骨力啊，好快咧就已經可以落到山下噶啦。同時啊，佢嗰個觀景台咧，亦都叫做將軍列隊啦。望翻上去咧，就有一種好霸氣嘅感覺啊！然後我哋就落山啦，去食晚餐。今餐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就叫做長龍宴啦。咁一嚟到餐廳啊，已經有啲阿哥阿妹啦，咁啊喺度跳住舞啦，歡迎住我哋啦。然後咧仲嚟過當地嘅一個南滿酒啊，感受下啦呢一度嘅風情啦。跟住然後我哋入到去咧一個餐廳內啦，佢就好似平時去西餐咧咁啊長台型咁樣啦，一行一行啦。咁今次咧因為好多個團一齊啊，係好似咧非常之盛大有氣氛啦，咁啊感受下呢種嘅風情嘅。咁食飽飽，我哋就翻到酒店啦。咁我哋見今日時間尚早，就喺酒店附近逛下。咁側邊咧都有啲玩具嘅鋪頭啦，賣下水果啊，賣下零食。行前少少仲見到咧有一個嘅夜市仔喎，咁啊都係食下串燒啊嗰啲嘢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唔食啦，有啲攰啦，我咪就翻酒店休息先。咁啊話咁快就第5日。我哋一早啊就嚟到一個寶豐湖景區，咁我哋咧會乘坐嗰個嘅景區環保車啦，上到咧海拔400幾公尺啊嘅山上嘅，咁上面咧有一個大概水深約72公尺嘅一個嘅湖啦，咁我哋咧就會坐船啊去遊覽參觀，咁所以咧呢一個景區啊亦都稱為人間瑤池啦，景色非常之靚。仲會有露池捉魚啦，仲有啲阿哥阿妹啊，咁啊唱下山歌，體驗下咧呢一度嘅少數民族風情。落到山下，我哋就會睇到咧《西遊記》中啊水簾洞嘅外景拍攝地啦，跟住同埋嗰個瀑布咧，嗰個高處飛射落嚟啦，非常之震撼，非常之磅礴嘅感覺咯。咁啊而仲會睇到咧一個娃娃魚添啊！咁我哋參觀完之後咧，我哋就食埋個中午飯啦。跟住我哋咧就會出發去返一個張家界西嘅高鐵站，就坐高鐵返香港啦。而大家都中意睇我嘅旅遊影片，記得免費訂閱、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